大家好啊！今日7月10號啊，星期二得到早晨財經，我係你哋主持土森。令數據變為機會，讓知識變為財富，係我哋節目嘅宗旨啊！免責聲明啦，本節目提及嘅內容僅作為討論分析使用啊，不作為任何買賣建議、投資推介，僅作參考，風險自負嘅。咁啊，琴日星期六唔得閒啦，咁所以冇錄到音，唔好意思先。咁啊，星期日咧再做翻個彎粒俾大家，咁啊希望可以幫到各位啦。咁啊，今日亦都所有啲新聞係變咗舊聞㗎啦。咁安倍晉三啊，或者其他嘅即係不幸遇刺啦。咁啊，當日咧都非常之我都非常之突然啊，因為咧對於金融市場裏邊咧總有啲影響之餘咧，亦都呢位領袖亦都係咧係我哋嘅即係可以親密戰友啊嘛。咁啊係不幸遇刺咧，咁啊當然第一時間咧好多陰謀論會出嘅。咁啊當然究竟屬真屬假，亦都好多懸疑咧。咁啊希望盡快可以查清啊，水落石出啦。咁啊，首先星期日愉快先啦。咁啊，希望大家週末咧有一個好好嘅星期日咧，亦都可以安叫做平平安安咁樣之餘咧，心情亦都係可以咧恢復翻。因為咧呢個星期五啊，實在我自己都係都有啲忐忑嘅，因為咧個市場裏邊咧忽然間咧都幾驚恐嘅。咁啊，因為咧好似好多事件咧好似埋嚟喎，咁啊亦都Boris Johnson 就辭咗職啦，咁啊跟住就被逼啦，當然就咁啊呢個安倍就遇刺啦，咁好似一片咧，好似有好多唔同嘅黑天鵝會發生，咁但係隔晚美股啊冇特別嘢發生喎，反而仲係炸波添。咁啊道指收市咧就星期五夜晚咧就反覆就跌咗46點，納指就回穩嘅。美國6月份嗰個非農職位咧就遠勝預期，咁啊令到聯儲局加息嘅預期咧就再度升溫，咁但係10年期嗰個債息亦都重上3厘啊。美股週五咧就表現反覆，咁啊道指下滑就成8點之後咧就偏軟，納指就回穩。咁啊道指低開30點之後咧一度咧就跌咗172點，咁啊收即係呢個低見咧就31212點嘅，咁其後就止跌回升到126點，高見31511，咁其實係窄波啊。標普咧就曾經跌0.85%，咁啊納指方面咧就跌1.22%嘅最多。咁啊美股收市嘅時候咧，道指啊報31338，就跌40點，標普就下跌0.08%，就報3899點，納指就升0.12%，報呢個11635點嘅。咁啊成個禮拜累計咧，道指啊升0.8%，標普咧就進帳1.9%，納指啊升4.6%。重磅股之中咧 Netflix 嘅股價就收市跌1.2%， Amazon 咧同埋微軟咧就分別跌0.7% 同埋0.3%。咁啊呢個Elon Musk 收購呢個 Twitter 咧交易咧據報力告吹啦，咁呢個一證實力告吹添嘛。咁啊亦都係拖累咗 Twitter 嘅股價咧就跌5.1%嘅。咁啊全球股票基金嘅淨亦都發覺咧係走資359億喎，呢個講緊係港元嘅。咁啊係呢個係根據美國銀行引述 EPFR 嘅報告顯示嘅。咁啊截至7月6號止一個禮拜咁樣計嘅。咁啊美股基金咧錄得2億美元嘅資金流入，而資金基金則淨贖回21億美元嘅，咁係屬於3月以嚟最多。咁啊債券基金期內咧亦都係吸資咧就24億港元，咁啊創14週嘅最高。咁啊，瑞信認為美國衰退機會好大，2023年咧美國企業亦都預測嘅下調咧就會有20% 嘅。咁啊，美國勞工部亦都公布咁就即係6月嗰個非農職位增長咧，由5月修訂38.4萬咧，就放慢至37.2萬，但係仍然遠超呢個經濟師嘅預期26.5萬，都遠超好多啊。期內咁失業率咧就維持喺3.6%，符合預期，繼續徘徊喺呢個50年嘅新嗰個低位嘅。咁反映企業招聘人手需求咧都係遠高於對經濟前景嘅憂慮嘅。咁各行各業中咧，教育啦、醫療服務職位升幅最多，咁亦都達到9.6萬個。專業同埋商業服務亦都增加7.4萬個職位嘅。消閒啊，同埋餐廳啊，同埋運輸啊、倉庫等等都分別亦都添加咗6.7萬至3.6萬個度。咁啊〜呢個就業數據出爐之後咧，咁亞特蘭大嗰個聯儲銀行總裁啊，呢個博斯蒂克咧，咁啊接受 CNBC 訪問就話支持本月繼續加息0.75厘嘅，咁啊形容呢個經濟擁有龐大動力，相信上調呢個0.75厘咧就唔會對經濟造成持久嘅損害。咁啊另外一個紐約聯儲銀行總裁啊
威廉斯就表示，聯儲局對通脹回到2%咧目標作出強調承諾，加息步伐咧就會視乎呢個經濟演進啦。嗱，美股方面咧，其實咧下個禮拜尾咧，詳細方面咧，我會星期一再朝頭早再同大家講嘅。嗱咁呢個非農咧冇預期之中咧就再做個高台，咁但係唔使擔心啊，下個禮拜仍然有機會高台啊。咁我嘅上望目標仍然係32,200到嘅，32,200到咁啊，或者32,300到咁啊，32,000至32,230到啦。咁啊呢個道指咁啊呢個納指係12,600至到12,800到嘅。咁下個禮拜咧嗰啲有啲業績咧公佈啲重磅股，留意咧會唔會咧喺業績期之前咧就做個高台上去嘅話咧，急升嘅話咧，始終都要還。我同你講，越彈得高過高台咧，就越係興奮嘅時候咧，就越要咬翻落嚟嘅。你話我話嘅，咁記得呢個我講嘅。今日係7月10號啊。咁啊，另外因為美元咧，實在其實喺20年唔係20年40年嘅啦，103.96咧，從來未升破咧。咁前幾日懟破咗106.9，差唔多107度咧。咁跟住就其實短期美元就會回一回，咁但係回一回之後咧，再會升到去118、19甚至120嘅水平咧。咁一去到啲避險嘅情況一理咧，跟住成嚿嘢咧，啲股啲重金屬啊，全部嗰啲外幣咧冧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咁所以留意㗎啦。咁但係當然要下海就必有呢個上升係嘛？上山下海咁啊，假上山大下海咧，咁啊相信會嚟緊係我預測嘅走勢。咁當然 detail 啲點樣再去細分咧，咁呢個禮拜一會再同大家講講嘅。恒生指數禮拜五嘅，咁啊如果朝頭早有跟我炒一段嗰個下海嘅，咁應該都執到啊。咁啊亦都去懟咗上去嘅時候，咁我都毅然都同大家講，雖然隔晚美股嘅上升，咁但係咧即係星期五嗰日朝頭早，但係呢個都係反向下跌嘅機會較大，咁啊亦都中咗方向啦。咁大家聽得明應該都知㗎啦。咁啊反向機會較大，美股升啊反向咁經常性都咁走，係咪次次咁走又未必啩？咁所以一捉高咧就話，次次美股升我同佢反向倒轉，唔係次次嘅，都要睇即場嘅走勢，好多唔同嘅位置去睇嘅。咁所以咧嗰日就係咁樣判啦。咁所以有陣時就判中咗啦方向。咁當然啦，食嘅位就食得開心啦。咁我就早食咗，咁通常都係㗎啦。咁跟住咧嗰啲打巴位咧，咁打嚟打去咁最難搞嘅，因為10點後其實佢就跌到連續幾支陽棍跌到10點鐘，差唔多就叫做完咗完，咁又要搞一搞咧，咁搞個小反彈，去到成10點40、10點半之後咧，先至再打落去，咁比較咁通常就食咗個頭針就唔錯啦。咁當然啦，如果你打完個反彈之後，咁你再整個 phase 2，咁通常一個下跌咧都有 phase 1、phase 2同 phase 3嘅啦。咁第一輪、第二輪、第三輪，咁最好玩嘅通常第一輪咧快靚正收錢，咁你有反彈嘅，咁做唔做反手你自己講下啦。咁有陣時我未必做反手，因為費事搏。咁因為唔係次次咁，有陣時咧可能就冇得1輪、2輪、3輪嘅話，可能嗰個小反彈又比較細，咁次次唔同啦。當然但係用時間嚟分咧，就9點至10點咧。如果第一輪咧就一個反彈一個下跌嚟講，嗰個順勢咧，咁星期五叫做都唔錯啦，起碼都執到200零點啦，應該就200點就冇走雞嘅。咁如果我而家計 IG 計啊，咁我就睇翻星期五嗰日咧，咁嗰日就做咗個頂咧，22,029嘅，跟住咧就輾轉反側咧。如果跌到我哋計就係話10點10分到之前啦，咁21727，咁你計啦，咁1727就減翻2029，即係300點度啦。咁300點。咁中間你食到200點鬆啲嘅，叫做合格，相當之唔錯啦。咁當然能唔能夠把晒嘅，咁閣下嘅水平，咁通常咧之後咧可能有啲打巴住嘅，咁咪9點10點食完之後咁輕輕鬆鬆嘅，中意繼續參與嘅咪縮下少少住咯。咁咪縮下少少住，咁可能快炒嘅時候，咁通常都係㗎。咁通常我9點至10點係最順㗎啦。咁通常跟住之後一啲咁梗會有打巴，咁打巴如果細住啲嘅，你純粹戒唔到手癮嘅，咁咪細住啲咯。或者有啲注碼未放嘅，咪繼續喺度攤喺度。咁放咗8成之後2成注未放嘅，咪繼續等咯。咁中意嘅亦都可以
打機式嘅，咁但係注碼記得縮細，因為通常咧第一浸咧就比較順啲。咁通常據我經驗咧，第2、3浸如果你同樣注碼甚至係加碼咧，咁啊輸突或者咁可能將辛苦賺翻嚟嘅錢冇咗，又或者縮少咗，又或者甚至反輸添。所以呢個咧就留意第一浸同第2浸嘅分別啦。咁尤其是月尾嗰啲就算到咗我一啲下行嘅目標位咧，好衰嘅，最尾個浪尾咧就比較就輾轉反側，尤其是咧下晝嘅最慘啊！我都打咗幾巴咁啊，嗰個咁嘅呢個死人下晝咧，咁佢要呢個港股咧去到呢個又扮上山喎，2點幾至到3點至到3、4點咁跟住咧打咗1、2班，我都好彩揾啲澳洲紙過零銀錢咁啊，0.25純粹玩下咁啊，輸100幾點都係輸夠零2嚿水啫。咁呢啲咁啊叫做，因為咧呢啲咧通常去朝頭早行咗個咁順嘅下海，都係一邊嘅方向咧，要上山即時咧又未必可以上到字，咁啊亦都牛皮啦。咁啊估唔到嗰個飛龍第一晚飛龍咧，佢晏晝咧就比較講真係牛皮難炒，咁啊打咗幾班啊算數啊，注碼縮細咗，咁後尾之後都冇玩港股啦，咁費事搞佢啦，咁啊都係炒美股，咁但係美股都係窄幅，咁所以全晚嚟講嘅，咁啊都係最好玩咧，都係朝頭早港股啊估唔到係嘛，咁啊呢個港股就比較真係嗰日嘅上晝咧朝頭早咧一開咧嗰個就炒得幾好啦，同埋比較順暢。夜晚有沽過金嘅，咁啊沽金咁啊好快短食咗咧。雖然話諗住130去到132都冇乜位走，咁啊短炒咧，而家啲金都通常都係落㗎啦。咁但係咧喺落之餘咧，可能咧都有啲微調位嘅。咁啊到時因為啲朋友炒金多咗，因為咧嚟緊我都係睇淡嗰個，因為美元升咧嚟緊睇淡啲貴金屬同埋油啊。咁大家油咧可能咧槓桿更加大，咁啊費事搞啦。咁啊金可能少槓桿嘅，咁啊亦都玩少少咁啊，我都但係就 IG 平台，我有陣時都金上次講過 Bitcoin Bitcoin 係講翻 Bitcoin 上次同大家講我都走雞啦，19,000幾19,500買，咁啊20,400好叻仔啦，放咗，冇跟翻，後尾跌翻落19,000幾，我同你講21,800真係反彈啦，係彈突啦22,000添啊最高咁所以咁啲中線位咧，咁我都唔錯，但係冇辦法啦，位嘅分析我都覺得唔可以一流都二流嘅我自己咁俾分啦，二流尾啦，咁但係咧呢個操盤可能9流啲啦，真係唔好意思，咁但係你跟住我嘅分析，咁到時咧自己再判別自己嘅方法咧，可能有更加效果可以分享翻俾我添嘛。講翻禮拜5嘅港股啦，咁港股其實咧都係淡靜嘅，咁唔叫成交多啦，咁嚟緊咧大家睇住咧嗰個重磅股咧嗰幾隻咧，其實咧都係我感覺到咧都係散貨嘅，咁亦都係同埋亦都睇啲圖大家記住咧，咁700、3690咧、9988咧都係大戶放貨呢個散戶接貨多，咁留意住咧700嗰啲有機會咧頂唔住個350 3690 200蚊9988啲120蚊度咧，大家呢啲位咧都係頂唔住咧有下行空間㗎。咁跟住美股如果嚟緊都係我比較睇淡嘅，可能仲有個高台做上去，跟住先至再懟落嚟咧。咁港股唔能夠獨善其身，千祈唔好信嗰啲咩呢個東升西降嗰啲咁嘅理論啦。有呢個咁當然嚟緊中線嘅係我都會 buy，可能跌完落去會反彈上翻嘅。咁但係咧唔做個高台，再做個急插嘅等你班友全部嗰啲倉底貨懟翻晒出嚟嘅時候咧，點收晒，跟住咧升到你阿媽唔認得，跟住等你班友就喺度呢個散戶咧喺度呢個咩喺度得個恨字又跟住咧拍台拍凳又話唔抵啊嘛。咁所以呢啲經常性喺每年嘅股市或者唔同嘅時間都會發生呢啲咁嘢啦。咁禮拜5嘅隔晚美股3大指數一創近2週最大升幅，咁納指更加升2%。不過港股咧頭先講啦，高開300點完全冇關係嘅，咁同美期先有關係嘛，同 A 股先有關係嘛，跟住懟落去懟咁啊，高開318點，高開318點咁，但係懟翻晒轉頭嘅。咁重上10天線嘅21900之後咧就掉頭回落，中午咧升失15點咧，即係將318咧同315點咧就
咁啊已經中午已經兌咗成3嚿水落嚟啦。咁啊話升就話咁，所以你呢啲通常喺指數升跌咧，同我冇乜關係，因為我炒期貨嘅話咧，咁啊我都唔係好知嗰日究竟係升定跌嘅，因為大家我計高低位嘅升與跌啊嘛。咁你話嗰日升喎，升15點喎，咁同我有咩關係咧？因為我可能從呢個高開300幾點嘅時候懟落嚟嘅時候已經係沽嘅，咁食咗個200-300點，咁所以你嗰日嘅嗰個港股升跌，即係我都冇乜概念。咁受到呢個日本前首相嘅安倍晉三呢個槍擊嘅案件影響啦，咁亦都日股咧就回吐僅微升收市，咁其實都頂得住嘅，叫做恒指曾經倒跌28點嘅，咁相對平靜嘅啦。如果以安倍呢單嘢，咁見21614低嗰個全日低位，美市回穩，咁收市競價時段做好，咁競價時段做好其實全賴呢個，咁收82點全賴700咧，佢嘅回購咧就掃翻轉頭嘅啫。如果唔係咧，其實都未必有一升添嘅。咁恒指7月份咧首個星期跌134點，跌0.6%，大市成交1058億，繼續係淡靜嘅。咁當然，但係琴日港股通即係星期五港股通都係竟然係零喎，係冇資金流入啊，好奇怪啦。咁所以大家留意啦。咁其實嚟緊部署一個大風浪前夕咧，已經係即將會開始嘅。咁大家睇路啦，小心啲有食糊貨嘅咪食咁啲咯，係咪？咁呢個就大市上升嗰個股份比例即係56%，下跌股份就44%。咁呢個阿里巴巴4個月新高啦，咁呢個4個月高位，咁升咗3.7%。咁全個星期升8.1%，最好藍籌啦。港交所升1.4%，石藥升5.9%，表現最好嘅藍籌。油價反彈3.9%，繼續小反彈啦，嗰啲百分比好少唔講啦。咁美團跌1.1%嘅。咁呢個汽車股呢個吉利咧公司就6月份咧銷售按年就升26%，股價就曾經升4.6%，後尾倒跌嘅。小鵬升0.4%，蔚來急升5.6%嘅。咁廣汽咧就創半年高添喎，咁跟住係半日倒跌。咁嗰個整體嗰啲內房物管股就都反彈嘅。咁生物股方面咧，康方生物咧就折讓7% 配股，咁跟住一度就跌穿24.27嗰個配股價嘅。咁另外呢個609都發盈喜啊，咁609就天德化工嘅，跌咗隻2137啊，好耐以前曾經唔可以叫推介嘅，叫佢及住睇下會唔會咧炒高嚟到批股，咁後尾冇炒高又炒低，咁大家走一甩就算啦。琴日都喐喎，咁琴日升咗11.45% 嘅，終於喐啦。咁其實都好慢嘅，因為最高咧曾經咧就升到上咧呢個11個7添嘅。咁前一日都呢個就係9個8毫7嘅啫。咁可能呢排啲叫做生物科技股叫落後嗰啲啦。咁但係唔係叫你買啊。咁純粹我睇到咧，咁我都冇時間去及住啦。不過通常呢啲咪中意嘅咪好似當期指咁炒啦。咁但係我就真係咁琴日就比較難去操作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應該係一個大跌後咧就已經係懟咗上去啦。咁有啲朋友仔話俾我知，懟咗你隻嘢懟咗上去喎。咁一支棍咁，但係跟住回，咁回到咧，咁一支棍一開始已經升到11個半，咁個高位啊。咁跟住回咧，就回到落呢個晏晝到差唔多成嗰個4點鐘sorry 呢個唔係講唔記得咗講錯咗，星期四已經升嘅，講錯，朝頭早已經急開市啊。咁其實琴日咧就叫做又係第二棍啦，係啦，第二棍，因為第一日咧做咗支叫做先高後低嘅陰燭，咁但係第二棍咧咁似乎就繼續係保持升勢啊。因為第一日咧就已經連續2日升咗11% 嘅啦，咁就頭先睇錯圖，唔好意思啊。咁應該升多2-3日到啦。咁但係呢個咁大家睇路啦，唔係叫大家買啊，咪純粹咧，如果中意膽薄膽嘅咁自己留意下啦。我講下其他新聞，國際拜登就未就裁減呢個中國個關稅咧作決定喎。咁呢條咁嘅老人家咁就仍然都話喺度睇緊嘅事，睇緊呢個究竟會審視緊咧，究竟個咁喺度太慢版喺度玩緊中國應該係。最近證監會嘅 CEO 咧，其實前幾日嘅啦冇公佈嘅，
歐達禮咧就提早離任。其實呢位仁兄咁啊，過去呢個英國嗰邊咧繼續佢係執管呢個證監會11年㗎喎，咁其實都作風強硬，其實就個管治唔錯㗎喎，咁啊嗰個行內嗰個 reputation 都唔錯㗎，咁但係就冇辦法啦，咁啊呢個鬼佬咁喺呢個香港都知道冇運行㗎啦，係咪？咁過去曾調查呢個創業板呢個新股為非啊，咁亦都好多單嘢咧都做得唔錯嘅，守得好咁，但係咁啊過到英國又撈一個新部門嘅阿頭，咁當然人工冇咁高，咁但係唔緊要啦，做得開心一定，咁啊翻英國梗係好多啦。嗱 Google 咧就全分拆業務咧就避呢個反壟斷訴訟喎，因為咧外電報道啊，分拆廣告業務試圖避開呢個美國監管當局咧對集團係進行壟斷訴訟啊，希望避開嘅。咁啊一旦計劃分拆咧，估值或者達到數百億美元嘅呢單嘢。嗱呢單嘢變咗舊聞㗎啦，琴日都有公佈㗎啦，咁就係照講啦。咁啊 Elon Musk 我都同大家講咗啦，遲早都可能放棄呢個 Twitter 啦，咁即係經濟不景係嘛？忽然間原本係一個玩具嚟嘅，而家要無啦啦要攞咁多錢咧，我話佢褪軚，嗱我冇估錯啦，我話咗佢褪軚啦。咁啊而家咁啊大鑊啦，咁啊而家咁樣去進行呢個中止嘅話咧，咁呢個咧 Twitter 咧未能履行呢個收購，佢文件稱啊 Twitter 就咁啊賴落去度啦 ，Twitter 未能履行呢個收購協議責任喎，咁啊沒有提供必要嘅信息，咁啊其實之前咧係咁好似人哋啲踢樓咁咧，都通常嗰個金融海嘯嘅時候咧就係咁揾啲原因咁啊，因為踢單交易㗎啦，就話乜乜乜咁啊，梗係唔認數㗎啦，係嘛？咁而家應該仲有尾根㗎喎，可能咧唔知會唔會係簽嘅嘢文件我唔知啦，咁啊可能到時可能要司法程序喎，可能判別咧可能要點都要殺訂喎，咁啊寧願殺訂佢都唔去440億美元啊，大佬，咁啊呢啲咪佢而家本業都有啲風險嚇，本業都係因為咧已經呢個大眾汽車嗰邊咧就係咁喺度懟緊佢嗰個 market share， 咁跟住咧嗰個大陸廠房又有問題，跟住佢都裁緊員，咁仲得閒就而呢排咧連 Twitter 都少噏嘢咧，咁你就知道咧好忙啊，唔得閒理啲咩啲玩具就遲一步先啦。好啦，今日都到咁上下時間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咁啊有詳細嘅分析嘅話咧，星期一朝頭早喺 YouTube 裏邊咧播放嘅話咧，我都會再錄俾大家嘅，咁啊記得留意啦，咁啊呢個淘心炒股，咁亦都會喺應該開始之前會有噶啦，咁啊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星期二得到星期二日報同埋星期二新聞集團做齊6部曲，同埋支持我哋 Patreon 啦，咁啊多謝各位，咁亦都咧如果想睇 update 嘅位嘅，咁啊盡量我都會喺淘心炒股會同大家講嘅 ，OK，咁啊呢個 Facebook 嗰度，多謝，拜拜。